今次我哋就嚟到位於 Woodbine 夾 Highway 7 Dragon Legend 龍珠會，試下佢哋嘅午市自助餐。我哋呢一日係星期日嚟嘅，成人午市係35個9.99，長者就有8折嘅優惠。佢哋由而家至到3月13號，你只要同佢哋講你之前係嚟過嘅話，成人就會有8折嘅優惠。哇！今日嚟到新裝修完嘅 Dragon Legend 真係好唔同喎。我哋今日 lunch 嚟嘅，我哋一入到嚟呢一個嘅 sashimi 部門已經好開心啦。你睇下幾多 sashimi 任攞啊，唔係佢隔㗎，係啦。咁啊，跟住咧仲有 sushi 啦，仲有我好中意食嘅蛋甜蛋啊 sashimi 啊，係啊係啊。你睇下咧，佢連碟都換埋啊！睇下幾靚啊，幾靚，碟都換埋。好啦。呢度跟住落嚟就係正常嗰啲壽司啦，咁啊唔同款啦，有晒 label 㗎。呢個最特別係啦，呢個就係魚生飯啊 ，sashimi rice 啊，咁啊擺得好靚咁樣。哇！你睇下啲蝦幾大隻，你睇下我真係好少我見咁大隻蝦喎，見唔見到啊？幾大隻蝦，即係青口。同佢比啊，佢都真係唔失色啊！嗰個 size 係啦，咁好啦，咁我哋呢度有蝦啦、青口啦、枝豆啦、芒果沙律啦，仲有啲橄欖啊！哇，嗰邊仲有啲唔同嘅，即係韓式嗰啲，例如 kimchi 啦、日式嗰啲 sweet salad 添啊！我好中意食噶，好，繼續行下先。照舊啦，呢度仲係有呢一個麵嗰個 department 嘅即整即煮，係啦。咁啊湯底方面咧，有韓式豬骨湯係新嘅喎，我見到。係啊。跟住咧有麻辣嘅雞湯，不過我自己中意魚湯。佢仲有個牛腩。哇！呢啲叉燒啊，你啲叉燒好靚啊！啲叉燒真係唔係非一般嘅自助餐嗰啲叉燒嚟嘅，好肥美啊！你幾靚？真係一定要，所以嚟到我竟然要叉燒都未必會要其他牛腩啊嗰啲嘢。咁佢仲有雞肉餃子喎，新嘅喎，係啊，仲可以牛展啊咁樣，不錯，係啦。後邊嗰個公仔都仍然係喺度扮上面。哇！睇下啲蝦大隻到唔係講笑，老虎蝦嚟㗎，嗰個 size 係啦。跟住咧呢一個咧，呢個都好食㗎。呢啲係啲金沙南瓜，哎呀，攞少少先啊！我都金沙南瓜我中意食。嗱，呢度啲叉燒頭先嗰邊見到嘅，不過我都攞1、2嚿啦。哎呀，半肥瘦嗰隻。好，呢個下一次攞攬菜四季豆，因為我好中意食。下一轉攞。我想攞蝦。哇！呢一個超鹽老虎蝦真係大隻到，哎呀，我未見過咁大隻哦，真係好抵啊！係，我要多隻，第3隻，仲要冇頭，好啊，好。然後有鹽焗雞咯，係啊，跟住蒜蓉菜心都唔錯。隔離嗰個好啦，豉汁蒸炒青口，哇！等我炒下先，撈起，呢隻，唔錯，繼續。好啦，跟住呢個咖喱魚蛋亦都係好味嘅喎。咁呢個湯咧，我之前好似冇見過添啊！海鮮忌廉湯，係啊，海鮮忌廉湯我有，一陣間先要啦。跟住雲吞湯啦，普通啦。跟住咧，我想介紹喺呢度咧，常常都會有嗰個燉湯喺嗰邊，係啊。跟住而家呢個冬日養生湯咧，我次次嚟都會攞噶，咁今次都唔例外啦，都攞啦。哇，好辣喎，但係要攞個碟裝住。哇，呢啲係 dinner 嘅嘢嚟嘅喎，大家 lunch 都有嘅，咁好啊。呢個冬日養生湯有花旗參啦、枸杞啦、排骨啦、瑤柱啦，同埋麥冬噶。哇，魷魚鬚啊！平時啊，你知道食點心噶啦，特點嚟噶，唔好講少，再攞先。好，跟住過去我哋有啲點心，有點心啊！嗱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啦，有燒賣啊，跟住嗰邊有叉燒包，跟住應該仲有蝦餃喎。係啊，蝦餃可能啱啱賣晒我估，不過我中意食燒賣。叉燒包，哇，蝦餃啱出爐啊！喂，
阿姐特登為我哋而出爐啊，幾靚！哇，唔攞真係對唔住自己嘅，最中意飲茶嘅我要攞兩隻，跟住就咪攞個叉燒包，可以滿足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一度咧，就係呢個燒烤部啊嚇。咁樣咧有一開始咧就係呢個炒牛柳粒啦，同埋有我都幾中意食嘅 garlic bread 啊。但係我覺得真係太多，我哋攞一個先。好熱㗎，睇住啊！啊，知道。而家唔好意思就冇問題，好。好啦，跟住呢邊，哇，跟住呢度仲有一個好乾淨嘅新嘅一個箱啊。下邊咧有薯蓉卷喎，pizza 啊，鹹水果啊，嗰個係 chicken nugget 嚟嘅，俾小朋友食啱啊。下面仲有呢個牛角包，迷你牛角包。咦，嗱呢個芝士青口我100% sure 係新嘢嚟㗎，應該。因為點解咧？我見到佢個牌咧，嗰個樣咧係新㗎。咁我哋要一隻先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有都幾好啊，有桂花魚個絲巴斯個，跟住咧就有話呢排食到即係夠晒嘅煎年糕啦，跟住葱油餅啦，煎餃子都好，番薯餅啊呢啲嘢啦。哇！是啊，其中一個最精彩嘅就係呢個 roast beef 啦。哇！我哋睇下，而家就呢一個 part 就比較熟啲，係啱我㗎。咁我諗咧，可能有啲 part 咧係可能生啲啦，但係啱我。但係我已經冇手啦，我轉頭翻嚟先攞。跟住仲有呢啲最好食嘅烤菠蘿、香腸、紅腸、魷魚，仲有茄子、mushroom，係啦。哇！嗰邊好熱，好精彩啊！你睇下嗰邊。跟住呢有個軟雪糕啊，最中意玩軟雪糕噶啦，仲有 sugar cone 添啊，即係佢咧有時有啲唔係 sugar cone 嚟噶嘛，普通嗰啲 waffle cone 嚟噶嘛，唔係呢個係咯，即係 waffle sugar cone 咯，一陣翻嚟整啦，部門啊，最後尾呢個雪糕部門啊，嗰邊仲有大量嘅甜品啊，嚟到呢個一定不可以 miss 嘅甜品部，你睇佢而家咧好犀利啊，真係有埋呢啲即係焗嘅玻璃箱，好似好乾淨咁樣，同埋員工不停喺度抹嘢嘅。係啦，咁啊睇下自己中意食咩啦，因為實在太多啦，講唔切咁多啦。哇！呢度有雪花酥啊，我最叻嗰樣嘢，但係佢好得意啊。嗱，我俾喺呢個特別之處就佢叫鹹蛋黃肉鬆雪花酥。哇！呢個好少個人咁整嘅喎，通常都甜噶嘛。雞仔餅嗱，一陣間又要攞啊，雞仔餅通常出邊買，而家幾蚊先得幾塊噶嘛。咁我哋都要喺度食埋佢啦。甜品部真係好熱烈啊！前面最中意就係佢個 waffle 啦，即整即刻好新鮮脆卜卜。試咗佢嘅魚生刺身，都係新鮮肥美嘅。晏晝嘅價錢都有魚生，仲要係自己任夾嘅，都幾抵。呢個養生湯有花旗參、乾瑤柱、杞子同埋瘦肉。都幾清甜暖胃，我嚟親都必定會飲嘅。而家新裝修之後，個北京片皮鴨嘅位置就搬咗去甜品部隔離，同以前一樣，職員都係會幫你擺好。平時食自助餐嘅北京片皮鴨都覺得唔係咁好食，不過今次呢一個佢做得好新鮮，個皮真係好脆，咬落去卜卜聲，同出邊酒樓食嘅差唔多，好好味。啲葱同醬就係自己加嘅。睇一睇佢哋新裝修之後嘅樣先，我覺得係大致上整齊咗，同埋空間都闊落咗嘅。靚嘅新鮮嘅 roast beef 啊！我哋今日好好彩啊！有咩？得。啱啱啊！你啱嚟到快晒。好好彩啊！我哋睇到佢啱啱新鮮運到啊！跟住我哋睇下中間先。哇！啱啱好粉粉地紅嗰隻啊，靚到不得了，靚到不得了啊！係啊，我哋要一片。哇！你睇幾靚，好難咧喺自助餐都食到咁靚嘅 roast beef 㗎，你睇下。叫咩名？就呢度啦。喺度。係啊，唔該。
係啊，不停呢度。唔該師傅，正啊！好啦，我都要一我哋片細。去咗嘅，係啦，哇靚啊！粉紅色啊，唔該，係啊。我哋一致都認為呢一個 roast beef 咧係好好食嘅，佢好腍同埋燒得好香，同喺平時扒房食到嘅水準冇乜分別。哇！呢個頭先有人食過咧，話好好味喎，所以而家已經見底，我哋都係快啲攞咗先。就係呢一個芋頭嘅西米露啦。哇！呢度咧其中一樣聞名嘅嘢係豆腐花。我哋北豆腐花咧係有一個唔係一般嘅 technique，就係我哋盡量咧係片嘅，薄片。哎嗱，冇錯。咁片多幾片咧，咁就成功啦。跟住落糖方面咧，就係根據個人嘅喜好喎。咁我喜好咧就係大概1羹再1羹咁就夠啦，非常好。好，我哋睇下呢度咧有個小龍珠啊，呢個叫做。即係其實你平時食開嗰啲咧，係仲有蛋撻仔喎，蛋撻仔都好啊，試下。好啦，今日嚟到我哋最後一個甜品，就係呢個 waffle， 跟住我哋咧過去加啲雪糕，再翻過嚟，新鮮出爐，新鮮整。好，嚟到呢度好多雪糕揀噃，咁多顏色就揀去啦，綠茶。哇！起飛啊！會起飛 ，OK， 幾靚。咁當然一隻顏色唔夠嘅，我哋要多個草莓啦。起飛啊！好，要多個草莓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頭先唔記得要點一點水啊。好，搞掂。好啦，最後尾嚟到呢度，我哋翻轉頭，再攞翻呢一個嘅朱古力。哇，靚晒！如果咧佢有 icing sugar 咧就仲好，不過呢度冇，所以我哋咧攞呢個做伴碟啦。好，完成。一定要啊！你可幫我攞。大量啊，仲有。大量啊，耶！咁我自己攞。哎呀，真係正啊！呢個軟雪糕。